好，寶哥，係今日整咩？今日介紹蒸排骨，豉汁蒸排骨，簡簡單單。首先介紹嗰啲腩排，你去街市問啲主要嗰啲老細啦嚇，係揀兩條啲靚嗰啲腩排得㗎啦嚇係。 OK，啲素醬，果皮、老抽、豆豉、蠔油、生抽、魚露。係啊，跟住你中意食辣嘅，可以加剪啲椒、薑啊，同埋個葱、紅椒、蒜蓉乾葱。今日我特別咧，我成日想加啲少少洋葱落去試下，呢個到底豉汁蒸排骨有咩特別個味道？嗱，呢個腩排嗱，一嚿喎，呢個係呢度斤半到咧，不過我哋用唔晒斤半。好，首先我哋搞掂嗰啲壇呢個嘢先，成嚿㗎。成講幾多條骨？講幾多條骨？好啦，我哋斬咗佢先嚟先。係啊，腩排係豬邊個位置啊？肋骨嗰啲啊？係啦，肋骨嗰度斬咗佢先啊。咁啊，大細嚿咧，人哋自己揸主意喎。係啊，咁樣嗱，即係你中意大嚿啲咪大嚿啲咯，中意細嚿啲咪細嚿啲咯。係咁啊嚇啊！我哋一樣啊，俾一湯匙啲匙羹落去，嗰啲鹽落去先。係咁啊，生粉啊，生粉俾2匙羹。好一樣啦嚇，加翻少少水落去。要唔要浸水啊？唔使浸喎。唔使食，就咁洗咗佢得啦。嗱，一樣啦嚇。如果加啲水落去浸住，係咪會軟啲㗎？啲人係咁講，不過我個意思係佢乾淨，即係浸得耐咧，嗰啲肉咧又白色啲咧。啊，不過你屋企食咧，最緊要嚟講咧，點樣講咧？你最緊要乾淨得㗎啦。咁即係平時茶樓嗰啲豉汁蒸排骨就浸咗好耐咯，佢有啲人就會可能嘅，係咪啊？有啲人我記得佢好似好白咁喎。佢係啊，佢白嘅係啲啤水，係咯。啤水啊。哦，因為佢用急凍骨啊，係咪啊？有啲人可能唔係嘅，係嘛？通常都係㗎啦。嗱，我哋切咗啲料頭先。首先嚟講咧，切咗啲葱先啦。好，切咗葱咧，可能你聰明啲，可能洋葱可以咁樣嘅，你切半個啦，切少少啦嚇，咁就夠啦。切幾粒嗰啲乾葱、蒜子，有啲我哋拍一拍佢。你可以亂咁剁都得噶，即係依家我哋唔求乜嘢嘛。擺埋一齊嚇，咁啊少少薑，即係如果靚啲就做翻白鱔嗰隻。係啦，冇錯啦。我哋依家做個簡單版啊嘛，依家喺屋企啊嘛，係啊，係嘛？啲師奶唔中意食。係啦，係唔係唔好太過複雜，我睇下會唔會啲人，果皮浸一浸水去刮一刮啲囊佢，啊搞掂，嗱依家啊一氣呵成。中意食指天椒嘅，你可以加指天椒，加2隻嚇，好，辣先好食㗎嘛。冇錯啦。你要記住一句説話，越辣越可愛嘅，啲人啊唔辣唔開心啦。哦，搞掂咗，我哋嚟啦。好嗱呢度羊毛差唔多斤4到，係係嘛？咁啊，我哋首先落咗粉先。係嗱，一斤羊毛落1湯匙到啦。好，嚇，咁啊俾多少少佢鎖住佢，俾多半佢咯，係咯。俾多少少等佢鎖住佢嚇。嗯，首先你講撈到啲先，撈到呢個嘢先嚇。生粉。係啦，撈勻佢先。寶哥啊，係點解你調轉嘅同平時我哋做嘅方法？哦，你我哋試下通常我啲方法。係醃咗味先，然後臨尾先係啊冇錯落生粉。係啊，你而家試下呢個方法。好，落晒。洋葱可以留翻啲，你落埋啦。誒，都橫掂都係。有少少係咯。唔爭在啦，好嘛？跟住嗱，豆豉係好冇？豆豉，你中唔中意豆豉多啲啊？可以嘅。要話事佢咩？好，一湯匙咯。一湯匙就夠晒，好嘛？好，生抽，
一湯匙。一湯匙。咁啊蠔油咧，蠔油一湯匙咧。嚇，咁樣嗱，魚露啦，魚露咧嗱，俾我睇下先，一湯匙到啦。好，一湯匙夠啦。嚇，咁咪加埋啲一蘇醬。嚇，一湯匙，一湯匙俾曬佢，老抽。係。一湯匙。咁你可以依家試下撈咗佢先，好唔好？嗱，睇下夠唔夠？最緊要攞啲少少九江酒，最尾嗰時。OK。啊，中意嗰隻麻油嗰陣味嘅，可以加啲麻油。麻油咧，你可以落1湯匙都得。嚇 OK。咁樣，中意啊？咁樣嚇。嗱，你咪話喺屋企咧，係咪飯餸啲蒸啊，還是點啊？點樣話？用嗰隻不鏽鋼啊？唔使啊，你話試啊，你話想好睇啲嘛？啊，係咯，用翻白碟咯。因為咁咯，係咯，用翻個白色嘅碟咯，好嘛？如果用不鏽鋼盤蒸又要幾耐到啊？快啲咯，快少少咯，快1分鐘。不過唔好睇咯，冇係咯，唔好睇咯，咁啊。好，我哋而家落埋落去咯喎，可以砌，哇，好似好大嚿喎。嗱，依家呢個色澤咧啱啱好似豉汁排骨啦嘛，係嘛？咁呢個就唔使醃佢啊，直接蒸就得噶啦。唔使啦，直接蒸得噶啦。咁如果醃定佢嘅話咧，就放少幾多啊？啲調味。哦，嗰個其實個份量唔係相差好遠啫。你因為冇落鹽啊嘛。係啊。好，水滾，好擺落去，好。咁你可以咧中途咧可以咧，唔好俾佢黐住咧，你可以撥開佢。啊 ，OK， 好，開始。好，幾多分鐘？如果你想佢腍啲嘅，排骨想佢腍啲嘅，係15分鐘。如果不鏽鋼盤咧，少1分鐘。不鏽鋼盤都係少1-2分鐘咧，都冇所謂啊，差唔多啫。我哋中途咧可以咧驚佢啲肉咧同肉之間咧黐埋啊嘛。係。咁啊，我哋可以做一個動作啊，就咁樣咯，輕輕地撥一撥佢，即係咁啊。撩鬆佢。撩鬆佢。嗱呢個。係。不過撩嗰時小心啲。我驚你一陣我成個碟要飛落去，咁樣啊！佢厚啊，太過多。咁樣先有氣勢啊嘛！啱啊，拍出嚟都好睇啲。係啊，夠鐘啦。好，開得。哇！啱啱好鎖住啲水分嚇，等陣先，都幾耐起咯喎。好。略沖翻落去，夠唔夠沖 OK 嗎 perfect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嘅就係，我哋今日介紹啲簡簡單單豉汁蒸排骨。